要開。我都冇買過部 Switch。喂，我咪應該要轉下啲 Pokemon 先，我睇下先。我琴日同我家姐玩，跟住俾人沖死咗。你唔可以攞隻傑米出嚟咯，妖！咩熱米？嗰隻熱米茶。唔係啊，嗰隻傑米係嘛？蔗米咯，妖！我唔識啊。薏米茶、薏米水啊嘛，唉，得啦，就咁啦。唉，要攞 Pikachu 對戰，撳咗啦。啊，好有儀式感，要咁樣撳住先係連線。正在搜尋。我撳咗咯嗯？嚇？通訊失敗，再嚟過咯。其實佢呢啲係咪唔使連 WiFi 㗎？以前係係咯。但係佢都連 WiFi 嘅。要快一點咯！乜咁耐嘅？唔知喎，係咪個 WiFi 咧？係咪你開個 WiFi 定我開個 WiFi 咧？試下熄咗佢。琴日都冇連。我試下熄咗佢先，跟住再開。得啦。哎有啦 ，It's you。睇勁教咁樣喎，頂有個樣。好彩唔係 icon， 唔係真人樣。其實可以打雙打。係喎，可以雙打。唔得，我要單打先，因為我琴日太慘啦，我隻嘢冇咗啊，直接。最搞笑真係外係咯，我隻外獸都未出嚟。外獸係好難搞真。咪係咯，直接冇咗，直接飛葉快都死咗。一啲，快11點要就嚟，Oh no！參加的對戰隊伍就係我嗰隊嘢啦。Raymond 有冇爆機？嗰個新 moon 呢個係舊極版。有，我想講，我琴日我同我家姐都發現我哋係未爆機嘅咯，跟住嗰啲時間點咪差唔多玩到去。唔知點解，淨係玩咗新 moon 哦。我唔記得咗究極係點啦。總之我哋好少 Pokemon。睇下先。好揾翻啲大好㗎啦。又係唔知做乜好。因為有比卡超。因為換咗隻咯。佢比卡超咪神？如果我有見到 Mimi。係啊。Mimi，請對 Mimi 手下留情。
唔好沖死佢。好，嚟咯！第一隻係咩啊？你嗰對好似豆腐咁腍。講呢啲，我今日要打低佢。嗱，我外獸出場，應該唔同晒噶啦，我覺得。再攞隻緊鬼出嚟。哈哈哈哈哈！咩啊？偷懶係咩技嚟？我咪可以睇佢出咩嘅？妖，唔可以啊！唔可以啊！咩嚟㗎？頂得住！哇！點解啊？笑死！喂，點解嘅？點解你會出啲對我冇效嘅招？咩啊？咩啊？佢話超級有效喎。唔知啊，嗰嚿嘢壞咗啊！係咯，哇！咁樣食咗下好慘喎。笑死我啊！快啲啊！頂！我用第二招咪得咯。第二朝我自己就係死咯喎。即係可以點呢？我唔想佢死啊！如果有冇忙啦？唔係，我睇人哋啲 wife 咧，你啲粉絲講咩啫嘛？咪靜靜睇你裝 B， 唉，好慘啊！想死啊！吓！竟然換走佢？我呢出場次數咁少，俾咪咪俾佢打下都好啊！哇，玩完啦！我腰尾啦！哇，試下行慢啲。唔知邊個牌嘅？你啊，應該，因為你係緊鬼啊！我知你有隻小狗，頂你同埋隻咪咪好用噶。頂，好慘啊！唉，有冇得睇下啲技能先，大佬？哇，好難搞喎，大佬！你係緊鬼，你明明即啲一般係嘅技能係冇用噶咯。哇！咁你全部都係不過我出別家潮，點解係比卡超？卡比獸都冇用，玩呀！要輸啦！成個節奏打亂咗添，原來一隻緊鬼頂。啱啱咪睇到有啲咩精靈？唔係啊，我見到你有水啊、草啊咁樣，咁你個水我都用別家潮打啊。比卡超除咗電係咩？應該就係得電。冇啦，我懷疑你一打六添頂。打六啊！哎呀！一打六啊！喂喂，咁樣嘅咩？點解唔可以換啊？你都可以換啊！妖！食屎！食屎啦！食屎啦咁！
有即係又要磨又要我磨。即係又喺度磨咯，咪就係唔知喺度磨乜，即係可以而家你應該快過我啊！快都冇用啦，啲技咁乜嘢？咁邊個叫你換地卡超？哇，好難搞啊！喂，唔好喺度忙啊！妖輸啦！係你啲粉絲都話輸了。唉，唔係，點啊？即係磨咯，磨下咯。喂，咁啊，我出先喎。咩事啊？掂咯，妖！冇噶啦，冇噶啦，可以點啊我？頂你個肺！走佬一笨，走佬一笨。又用卡比數。穩陣啲啊嘛！嗱，做到嘢啦，very good。罰企。喂，乜走咗啊？乜鬼嘢嚟啊？英文名嘅，喂，又係呢隻嘢頂！我見到嬲啊！我屌！哇！但係你嗰隻都好痛喎，記得。唔緊要，我哋鬥淡啫，OK 嘅應該。哇！又飛起咗嘅，哇！哇！哇！冇做啊！屌，頂住啊！頂住啊！頂住！頂！喂，唔係喎，喂大佬，你咁痛，你快過我嘅。又要走啦！係咯，點算啊？又要走啦！好慘啊！我知你會走啦。喂，唔好死啊！比加超會唔會死㗎？呢個應該冇嘢嘅。哇！但係都咁痛喎，喊出嚟。睇下先。咁即係鬥快㗎啫。睇下先。打唔死㗎，你算啦。嘥咗啊！呢下。諗下先。又走。幾可愛，比加超。又走。哇！哇！屌扣咁多嘢，我死啦係嘛？屌唔係。咩啊？死啦！仆街啦咁多。我快過你㗎。咩溫魔啊？唉，是但啦。哎呀，你快過我啊！有冇搞錯？點會快過比加超㗎？肥仔都快過你。搞錯啊！冇天理啊！我應該放翻隻草係可以吸下呢啲，但我冇呢一樣嘢。哇！喊出嚟喎，好死喎！唉，好慘。又係呢隻臭嘢。臭嘢。威文俾你打，點打啊，大佬？我是不是已經輸啦？
又係你快過我，食屎啦！哇，打咁少嘅，唉，咩嚟㗎？打死佢啊！終於死咗，一早攞隻黃牌出嚟打，終於死一隻啦！快啲攞隻莫古羅出嚟，打我唔到啦！而家你快過我喎，其實。哇，好難揀啊！黐線，有幾難揀啊！你仲有咁多隻，隻都俾你黑住喎，屌！邊有啊？跟住我隻蘑菇羅又跛咗，哎呀屌！俾家超做到嘢。喂，你而家好大贏面咯，明明就你諗咁耐嘅咩？冇得揀。係莫古羅啊 shit！ 哇，好驚啊！你咪搏下咯，咁多血，唔係好想搏。都係你呢條死嘅。係咯，我都冇咯喎，冇得咁得揀。唉，用呢隻咯。又走。呢隻大佬嚟噶嘛，唔可以咁易死。我終於出到招喎，陰公豬。哇！痛啊！咩？我次次都換走，咁冇辦法噶喎，咁唔通等死咩 I'm sorry。 ？I'm sorry, shit！ 喂，又燒，頂！咩血啊？有咩哇哇！吸咩啊？唔係，佢佔晒優勢，你個回合上佔咗好多優勢。哇！你直接一嘢燒落嚟死噶咯你最好攞啲走啊！又走啊！做乜搞啊？本來贏可以點啊？而家，唉，玩完咯喎！唉，嚟我都知你會唔會。做咩啊？吓？做咩啊你？儲氣啊！屌！瞓覺啦！咪瞓咯，瞓瞓咗即刻死。瞓覺。妖！未死喎！未死！哎呀！哇！一滴血，竟然唔使死喎！即刻開技先，你呢個應該唔得噶喎。呢隻嘢應該幫你哋拗頭。喂，唔好走啦！喂，唔好走啊！你放隻蛙出嚟做乜嘢？咁呢招係咪好勁啊？Oh my god！吓？唔係好勁啫喎，磨血咯喺度。
你呢招好似好痛噶喎，咦差唔多啫喎。又喺度磨血咯，即係我而家希望佢唔好咁快醒。我驚你死先定我死先？哎呀醒咗啊！哎呀 ，CM9，繼續瞓覺啊！妖瞓多次瞓多次咯，瞓多次又可以打喎，好似有啲料喎，瞓多次喎，笑死，未死得。好煩喎呢招，你嗰招鬼，嗰招嘢係，我可以用啲，我記得係咪好似用邊隻，所以你對我無效。唔得我可以贏。喂，又走，俾我打死佢咪好咯。點要俾你打死？咁你隻卡比獸唔俾我打死？妖！哇，冇啊！Oh shit！走啦！點會咁㗎？快啲走啦！妖！放海獅出嚟啦！頂！嚇！屌你個手！嗱，做到嘢，比家超做到嘢。屌點解可以避咁耐㗎？黐線㗎！你冇咗嗰個混亂狀態喎。喂，做乜又走？乜跳嚟跳去？乜跳嚟跳去啊？妖！咁你就係啦。乜又喺度吸？係喺度話人哋。我都吸到血噶嘛，都 OK 嘅。燒着咗，好嘢。喂！哇！火燒臭蝴蝶。哇！又係蝕啦嚇！你夠膽就唔好換隻海獅出嚟。我話你聽。頂！唔係喎，你飛行係嚟喎。唔係啊，我唔係飛行。你唔係飛行係咩？你會揼死我喎。所以咧。唉，唔知啊。其實我覺得應該攞翻卡比獸出嚟咯。我知你會換走。係啊，咁跟住咧，唔緊要，扣少少血都係扣。啊！哇，做到嘢，做到嘢。嗱，唔好走啊你！梗係走啦！咩嚟啊？妖，又係呢隻嘢，食屎啊！我頂你個肺！做到嘢啦！嗱，掂，瞓覺你。喂喂喂喂喂！我屌！哇！喂，做乜又冇效果嘅？喂，我唔明喎。如果又俾你避，又俾你搞到嗰樣黐乸線啊！哇！呢招咩嚟㗎？哦，原來係咁㗎。你有用喎呢招。喂，唔好喺度望啦，妖！我望到我哋啲觀眾恥笑嚟㗎，喂，做乜又走啊？你走啦！黐住俾你催眠，你喺度做磨心啊！
嚟㗎？可以回血㗎。屌，咁早啲啱啱打你咯。係啊，唔係啊，但啱啱冇瞓咗覺。你呢隻水嚟嘅啫噃。睇下你咩料先。再打一次，嚇死佢！哇！嚇死妖又係頂咩？住瞓下覺先，磨下啲 PP 先，既然係咁。哈 him is good。唔緊要。 I think also。嚇有冇一次係命中要害，跟住你就會 No 氣。我要瘋狂補血。你睇下邊個大力啲嘅？哇！我話啦，擊咗要妖妖！海獅出嚟啦！咩事啊？突然之間變身啊！做乜嘢變身啊喺度？自己變身啊！妖！似隻青蛙。咩料啊？佢發生咩事啊？我好驚啊！佢唔受我控制啊！係咯，會死喎！唉，我笑死我啦！快啲睇下，大家繼續恥笑你。屌，效果嚟嘅啫。唉，換隻。又係你啊，陳生！又又係你啊！又係唔得嘅咩？嚇！冇用。唔好走啊嗱！喂，又走。點打啊，大佬！你嗰隻嘢。好麻痹啊！哎呀 ！Oh my god！又要換走佢，唉！我會死喎！求其用住先。唔係喎，呢隻唔得噶喎。咁我可以做乜啊？哇！我招麻痹幾時先好翻啊？黐線㗎！避咗咁 Q 耐。咩家姐強烈打低細妹嘅決心？唉 shit！ 4 Q 咗，招嘢係想點？唔知吓我啱啱快過你嘅咩？係啊。但係衰咗咯，我對我失即係唔中咯，冇喎，要死喎！哇，得返呢隻嘢揼你喎，點搞啊？咩嚟㗎呢招？哇，好似好勁喎！原來咁勁嘅，咁試下咯。唔知乜嘢嚟嘅。哇，好似好痛喎！哇，我燒多下。食屎啦！我要死啦！打多嘢啦，唔得啊！你突襲咩啊？頂！你老嘢！點解㗎？點解會入突襲㗎？梗係啦，知你想乘勝追擊，唉，而家完美虐殺。我都冇第二隻，我得翻呢隻嘢企喺度罰，繼續瞓覺。唔喺度罰企，繼續瞓覺。唔知做乜，快啲醒啦好唔好啊？反正對嗰啲鬼嘢就對我冇用。咪係咯！哇哇，冇陰功啊！快啲醒啊！求下你，醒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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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 OK， 好好。哇，拗痕啊！唉，玩完，
冇陰功啊！哦，我就係咪咪啊！咪咪係洗得最慘。哎呀，如果咪咪進化咗，可能夠打呢。逼我放又要將剛才嘅錄製成影片，梗係要啦。哇！要進化，太有效果啦，唉！哇！點解斷線啊？因為要進化，咩進化？要我隻嘢打敗我要進化要啫！進化，黐線，我都冇乜精力。要瞓覺啦，11點啊！玩到瞓唔到覺啊！頂！笑死！連續2日俾我打敗，咩感受？我爭啲就得㗎啦，今次有進步啊！乜嘢帶住書嘅感覺，而家進化？點解我嗰時唔進化嘅？係咪有嘢要學呢？咪咁深啊！你快啲玩炸彈算啦，要唉，玩一鋪咯。你開炸彈啦！但係我冇擺喎。唔係啊，喺呢度玩咯。玩得好冰啊！唉，轉個畫面先。